咁啊，原來不經不覺咧，本台咧都介紹咗好多唔同嘅牌子，但唯獨咧 Made in Germany 咧，暫時咧未認真介紹過。咁相信有玩手錶嘅朋友咧，都一定聽過德國錶噶啦。普通嘅玩家可能未必太有深入認識啦。咁啊，今集咧就借一個德國嘅手錶牌子 Aristo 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德國製嘅一啲少少嘅故事之餘咧，又分享翻呢個牌子咧，玩呢個牌子咧最獨特嘅地方咧，莫過於咧佢哋咧有好多 new old stock。舊嘅機芯俾你揀嘅，咁啊不過呢，自己竟然又忍唔住手介紹呢個牌子之際呢，自己又一樣買入咗呢，竟然呢仲買入咗一隻陀錶嘅款式添。咁另外呢，亦都有兩隻呢由博物館嗰邊借嚟嘅，咁所以今集嘅內容呢非常之豐富，千祈唔好錯過啦。咁但係咧，一講起德國造咧，現今嘅人咧普遍都會認為係一個優質嘅作品啦。咁但係其實起源呢就唔係嘅，更加唔係德國官方所制定出嚟嘅，而係大約喺1880年前後啦。當時咧自認咧比較優越嘅英國人啦，為咗分別當時質素比較差啲嘅德國貨咧，咁所以英國政府咧就要求德國製嘅產品咧嘅貨品啊，一定要明確咁標示 Made in Germany 呢樣嘢嘅，咁等啲英國人可以分辨翻啦。咁啊，隨住德國之後發展嘅迅速啦，慢慢改變咗呢一個局面啦，令到 Made in Germany 咧成為咗優質嘅代表添，一直沿用去到今日。所以亦都解釋咗咧點解唔係叫 German made 啦，而係一個比較長嘅 Made in Germany 呢個字眼，因為100幾年前呢已經咁樣叫噶啦。而 Swiss Made 其實係瑞士官方所建立嘅，係一個 trademark 嚟嘅。咁當中當然有好多 criteria 要達到啦。咁啊有啲玩錶嘅人呢就拗嚟拗去嘅，咁我覺得喺呢度就唔詳細去討論啦。咁但係 Made in Germany 呢，其實就冇一個官方嘅定義嘅，當然亦都冇 Swiss Made 咁嚴謹啦。大同小異都係德國做啊、德國組裝啊或者 QC 咁樣。不過呢，亦都有啲牌子咧好取巧嘅，用一啲中國嘅機芯呢，但係一樣去 claim Made in Germany 嘅。而 Aristo 呢，就嚴格咁選用咗瑞士啊同埋德國做嘅一啲機芯啦，然後呢，就喺翻自己德國嘅廠房嗰邊組裝翻嘅。而德國錶呢，咁其實就有唔少嘅選擇啦，高高在上嘅有 Lange 啦同埋 Dassault Original 啦，比較親民嘅就可能有 Sinn 啊或者 Hanhart 呢啲啦。親民之餘呢，又有歷史嘅加持呢，有 RAM 啊、Laco 啊、Stowa 嘅呢啲嗱，我都唔係好 sure 有冇讀錯佢哋啲名啊。如果連呢啲呢都唔夠親民嘅話呢，咁可以留意今日介紹嘅呢個牌子，最近呢再次引入翻香港嘅 Aristo， 同之前介紹過瑞士百年嘅牌子 Sino 呢就有啲接近嘅，我覺得。雖然大家都係以軍錶為主啦，兩者其實都有一定嘅差別嘅。Aristo 都係一個超過100年嘅牌子啦，1907年已經成立咗噶啦。我會覺得佢比較偏向於傳統派落嘅一啲錶款啦，特別是係 Type A 同 Type B 比較多嘅 dial 比較多啦。如果再細心認真睇嘅話呢，其實亦都可以感受到 Aristo 嘅嗰個德國嘅味道嘅。其他唔係德國錶呢，絕對係冇呢一個感覺俾到你嘅。而其實今次呢牌子嗰邊呢，借出咗好多隻錶出嚟嘅，希望錶迷可以透過一條片啊，認識多啲佢哋嘅錶款啦，佢哋嘅牌子。不過一貫本台嘅風格啦，我唔會話每隻呢太過深入佢哋嘅 spec 嘅。有興趣睇 spec 嘅，其實就可以隨時瀏覽翻佢哋嘅 official website 啦，去了解翻啦。咁如果你要我用最簡單咁形容呢個牌子呢，我就會以非常之親民嘅價錢玩到德國錶之餘呢，又可以有一啲 new old stock 嘅機芯嘅選擇。咁個價錢點樣親民呢？喺未介紹錶之餘呢，不妨我哋透露一下價錢先啦。本身佢哋嘅定價呢，其實都係介乎喺6000至到9000蚊呢個 range 啦。咁香港方面呢，仲可能大約有7折嘅優惠左右啦。咁其實折咗之後呢，都係可能講緊4000零蚊至到6000零蚊不等嘅啫。有瑞士嘅機芯或者有啲 new old stock 嘅機芯，咁嘅價錢仲唔夠親民咩？而咁多隻錶款入邊呢，第一隻要介紹嘅，我覺得一定要介紹呢一隻先嘅。咁相對新款一啲嘅，最近仲攞到咗一個德國嘅一個設計獎項 German Design Award 添嘅。咁43mm 嘅一個 Pilot Type B 嘅一個款式啦。認識 Type A 同 Type B 嘅朋友都知道，啲錶廠呢好多時為咗忠於翻原著呢，都將個錶殼呢做到好原汁原味，好鬼窩嘅。咁中意嘅人呢就可能會好中意啦。雖然 Aristo 都有咁樣做啦，不過呢，
就未必人人接受到嘅。咁所以好多時錶廠呢都將嗰個錶殼呢整得佢 modern 一啲嘅現代化咗啦。而呢一隻 Type B 嘅錶殼呢，都算係我睇過咁多隻 Type B 啦，連埋其他牌子呢，望落去個殼係比較 modern 一啲嘅。個物料呢雖然都係不鏽鋼，咁但係做咗一個叫做 burnish 嘅一個火燒嘅一個效果，就算呢都只係一個拉絲嘅紋呢，都會一眼就睇得出呢，同平時睇慣嗰啲呢係有啲唔同嘅。我第一次攞上手嘅時候呢，都忍唔住睇咗好耐，因為嗰個拉絲紋係好特別嘅，因為你亦都可以睇到呢，嗰個火燒唔平均嘅嗰個效果呢，你都係睇到嘅。加上呢，其實我本身係中意 Type B 面多啲嘅，呢隻冇日期更加非常之中意。咁個美中不足嘅位係一個自動嘅機芯咯，SW200算係成隻錶驚喜位最少嘅一樣嘢。如果手上鏈嘅話呢，應該會更加吸引。咁不過最緊要都係個價錢啦。咁嘅配置呢，其實本身嘅定價都係7000零蚊。根據代理呢，店鋪可能一般可以做到7折左右啦。咁啊折完其實都係講緊5000零蚊嘅啫。我自己呢都有啲心動嘅。加上呢個款呢，仲有其他 dial 嘅面去揀添，例如白面全夜光啦，以及一個舊化嘅錶面啦。咁其實我都想好有機會睇睇呢兩款嘅一個實物，希望代理聽到之後呢，咁佢哋識做啦。喂，咁啊頭先都提到啦，好多 Type A、Type B 嘅款呢，都用翻一個好窩嘅錶殼設計。點窩法呢？咁啊始終都係一個二戰時代打仗用噶嘛，一定窩到一個極致嘅，亦都成為錶迷所追求嘅一種嗰種窩味啊。Aristo 都唔例外啊！佢嘅系列入邊咧有大量嘅 Type A、Type B 嘅錶款俾你揀嘅，錶殼嘅款式都唔少嘅，可能有鋼殼啊、黑殼啊、有 logo 啊、冇 logo 啊、有日期冇日期，多不勝數嘅。咁呢啲就係細牌子咧先至可以做到嘅。咁呢度我哋 Watch Catalog 咧同代理都揀咗其中嘅幾隻，咁啊詳細嘅 spec 咧就唔多講啦。有興趣可以去官網慢慢研究翻佢哋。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哋嘅機芯啦，有啲咧用咗一個 New Old Stock嘅機芯。你玩大牌子嘅錶款呢，邊有可能俾一個 New Old Stock 嘅舊款機芯你啊？細嘅呢啲錶廠呢，就可以咁樣玩啦。但一隻特別嘅錶呢，有一個特別嘅故事，比普普通通買一隻錶呢好玩得多啦。而我就唔會每一隻錶都詳細介紹噶啦。不過呢，大家都可以好快咁了解一下佢哋嘅款式啦。而其中嘅呢一款呢，嗱買少見少噶啦，ETA 2772嘅一個機芯。我諗好多人都未聽過呢個機芯添，一個好舊嘅一個機芯咯。Aristo 更加將呢個擺陀呢用咗一個 Tungsten 啊去改大咗佢，所以呢就索性叫佢做一個 Big Block 嘅，都幾鼓勵唔到嘅，令到上鏈個功率呢有所提升嘅。咁另外呢 feature 嘅嗰幾隻呢都係用咗一個 SW215嘅一個手上鏈嘅機芯啦。咁呢隻呢，之前喺5分鐘了解隻錶嘅時候呢，都率先介紹過類似呢一隻 Pilot RL-M 款式嘅。咁點解講類似呢？因為呢個款式呢 38.5mm 呢，就算個型號名一樣呢，外觀上都有啲出入嘅，所以都幾搞笑。都唔緊要啦，最緊要一樣都係個 New Old Stock 嘅機芯，仲要係一個德國嘅機芯廠。呢個名我都唔識讀啦嘅一個451嘅機芯，所以如果你想揾一隻比較有文青味道呢，但又唔想撞款嘅話呢，我諗呢類型嘅 Aristo 呢就有一定嘅獨特性啦。而借錶嘅嗰日呢，無意中都發現原來佢哋都有出 Bund Strap 嘅，個質量都唔差，所以呢都想借個機會呢介紹一下俾阿錶迷，因為本身佢哋個原裝錶帶呢都真係幾肉酸，幾醜樣嘅。咁啊相反呢，換咗呢個 Bund Strap 呢，我覺得更加之有味道，更加符合翻 Pilot 嘅手錶，外觀上呢，即刻加分咗唔少添。如果買咗佢哋呢，我諗應該都會考慮呢一條錶帶嘅。咁啊，至於我自己呢，就手多多啦，就買咗一隻陀錶嚟玩下嘅，45mm Type A 嘅一個錶盤，冇 logo 嘅。咁啊，底部呢，同手錶一樣，都有翻一個陀錶啦，即係手錶嘅一個資料，都幾有意思嘅。本身個定價其實都係5000零蚊啦，咁啊折咗之後呢，其實就都幾抵玩嘅，我自己覺得，總算係呢了結咗一個想買一個陀錶嚟玩下嘅一個小心願啦。反正呢都唔想嘥好多錢買粒名貴嘅陀錶，簡簡單單呢玩一玩，其實都我自己覺得 OK 嘅。Pilot 嘅錶盤呢就係做陀錶呢，成件事呢都幾反傳統，因為 Pilot 錶呢本身同陀錶呢就係相違背噶嘛。反正但係呢個組合呢夠晒瘋狂，我就反而中意佢呢一種組合。
咁啊之後嘅呢一隻 Record 嘅系列呢，顧名思義就用咗 Record 嘅機芯。Record 其實係一個1903年成立嘅一個錶公司嘅，亦都有生產佢哋嘅機芯。但係喺1961年嘅時候呢，就俾 Longines 收購咗嘅，所以 Longines 呢到依家呢都有一個系列叫做 Record 嘅。咁而呢一隻呢，又係俾嗰個 California Dial 呢嗰個錶盤吸引咗。喂，咁白面嘅 California Dial 呢，你見過未呢？我又自問真係好少見啦。黑色嘅 Index 呢，同埋黑色嘅三針啦，大牌子邊會有呢啲款俾你玩啦？最緊要呢，欣賞埋呢個 New Old Stock 嘅機芯，自動上鏈，而呢個機芯佈局呢，都唔係成日大家見慣見熟嘅。咁老實講，呢啲機芯呢，就真係買一個少一個噶啦。而另外呢度都同場加映埋兩隻 Pilot 嘅款啊，由 Ariosto 嘅博物館借出嚟拍嘅。嗱，我本身咧就冇太多嘅資料，咁所以呢度呢 more or less 都係俾大家一個展覽嘅形式啦，等大家深入咁覺得Ariosto 呢個牌子原來都咁過癮、咁好玩嘅。兩隻錶嘅機芯呢都唔簡單嘅，一隻呢手上鏈嘅個佈局同個打磨呢，其實都睇得出有翻歷史嘅一個味道。另一隻呢就用一個珍珠陀嘅自動上鏈啦。咁如果有錶迷呢咁犀利可以認得出呢兩個機芯嘅話呢，不妨都留言討論一下。咁啊拍呢兩隻錶嘅時候呢，我諗都要特別咁小心添啊。咁而最後都順便介紹一下佢哋一啲潛水嘅錶款啦，37mm 嘅小錶徑。咁啊，反正現今呢都流行呢個小錶徑。咁啊得意嘅地方就係錶殼呢有一個八角形嘅，咁呢度借咗一個銀圈嘅若高面啦，以及一個長青黑圈黑面嘅。咁其實同樣都有個銀圈黑面，以及一個黑圈若高面嘅。咁呢度有張相睇一睇啦，200米嘅防水，咁非常之簡潔嘅一個錶盤，瑞士 Wanda R150嘅一個機芯啦。可惜嘅就係呢，佢冇一個透底俾大家睇翻個機芯啦。潛水嘅錶款呢，用咗一個鯊魚皮啊，作為佢哋嘅錶帶啊，都算係呢隻錶嘅一個少少嘅堅力啦。咁啊，影片嚟到最後啦，一次過呢，我哋睇咗好多 Ariosto 嘅錶款。咁啊，呢度重申一下啦，佢哋本身嘅定價呢，都係介乎喺6000蚊至到9000蚊呢個價位嘅。咁香港嘅店鋪呢，更加有大約7折嘅優惠啦。咁啊，折咗之後，其實就4000零至到6000零蚊不等啦。以入門嘅德國錶嚟講呢，都算係非常之抵玩噶啦。加上有一啲 New Old Stock 機芯嘅加持啦，令到價錢呢更加有一個競爭力添。咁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去到以下嘅錶鋪呢，就睇睇實物啦，或者去到 Ariosto 嘅官方網站呢，睇睇佢哋嘅錶款添，都有一個尋寶嘅感覺嘅。我嘅嗰隻陀錶呢，都係咁樣尋翻嚟嘅。揾到有興趣嘅，不妨直接聯絡香港區嘅代理啊，佢都非常之 nice 噶，非常之樂意解答錶迷嘅疑難。聯絡嘅方式呢，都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噶啦。咁希望你中意今集嘅介紹啊，我哋 Watch Catalog 會定時為你帶嚟有趣嘅手錶介紹嘅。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